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你嘅朋友，係日月居嘅日師傅。咁今日咧，有一新嘅一輯嘅靈界物語裏邊嘅內容咧，同大家去分享，去講解下、傾下偈咁樣嘅嚇。咁今日呢個主題咧係講盜墓者嚇，其實係全名係盜墓者4嚇，即係盜墓者乜嘢嚟嘅咧？咁就係其實去偷人哋山墳啦，鑿人哋棺材啦。剝人哋嘅金塔啦，去攞人哋裏邊嗰啲陪葬品。有啲人咧係專係去揾呢啲咁嘅死人財，呢啲叫發死人財。但係發死人財咧就有啲人就話：喂，你條命受唔受得呢啲嘢㗎？或者你比如話喂做正行飯，或者係撈偏碗。有啲人就好食得撈偏碗㗎。佢賣白粉都得㗎，冇問題㗎。嗰條命食得呢啲嘢，佢食得住呢啲嘢啊嘛。咁正如好似話有個商家，佢開賭場嚇，佢條命咧就係屬啲咩嘅？屬五行裏邊一個金或者火，咁佢咧就可以食得住呢一行嘅生意。咁嗱，呢個有冇呢個玄學個數字嘅咧？有㗎。但係如果喺我哋嘅佛教嚟講咧，做嘅事咧係前因同後果咧係相提並論嘅嚇，因為你做啊嘛，咪你負責咯。係你做啊嘛。好啦，咁啊講盜墓者呢個問題啦嚇。咁有啲人咧就專係走去嗰啲咁嘅山墳度咧，係去掘呢樣掘嗰樣噶。咁但係咧，而家香港就可能少咗啦。咁但係而家呢啲事咧都仲係發生喺香港噶嚇，可以咁講嚇。咁啊話説有個人咧就其實佢唔係一個人嘅，係兩個人嘅嚇，即係一個人做唔到咁多嘢噶嘛。咁啊走去聯手咁啊夜晚啦，就揸住啲燈啊，好似啲礦工咁樣帶住啲電筒仔啊，帶住個冇油嘅燈咁啊，走去嗰啲咁啊山墳野地嗰度就去鑿人哋啦。佢唔係天主教墳場㗎，因為天主教墳場嗰啲有人管㗎嘛，係有人睇㗎嘛，唔係話你去攞就攞唔得㗎嘛。咁佢去嗰啲咁嘅山墳嗰啲嘅，即係比較係村落嗰啲係舊農田嗰啲地方咧，就去鑿嗰啲。通常嗰啲都好多陪葬品㗎。咁其中咧就有一個咧，佢就好啦，大家分裝啦，咁佢就攞咗一啲裏邊嘅陪葬品啦。咁咧就好啦，咁攞陪葬品咧，咁就拎去賣啦，拎去賣。咁啊賣咗就變錢啦。嗱，咁啊賣咗啲嘢就賣咗出，有啲嘢賣咗出去嘅。咁有啲好靚嗰啲咧，佢就唔賣嘅，佢攞嚟咧就留翻送俾朋友㗎嚇。咁或者係賣俾朋友、親朋戚友啦咁樣嚇。送又好，賣又好，其實嗰啲嘢真係過咗第二個手啦。咁啊就嗱，咁啊呢個新聞咧就真係發布咗出嚟啦。就有個人咧就哇喺個山頭度咧剝咗10幾個山墳喎嚇，而家就唔知道邊個，因為咧嗰啲咁山頭咧冇天眼噶嘛，冇裝而家啲天眼噶嘛，咁根本咧就揾唔到邊個走去剝晒啲嘢，攞晒啲財寶走啦咁樣嚇。咁啊骨頭佢係冇搞過嘅，咁啊攞晒財寶走啦，即係攞晒總之陪葬嗰啲係拎得嗰啲值錢嘅走啦嚇。咁至於嗰個骨頭裏邊嗰隻牙嘅金牙有冇剝到咧，咁啊冇咁講啦。咁啊好啦，咁啊攞咗走啦咁樣嚇。咁啊但係呢樣嘢就好難查㗎，因為點解咧？佢賣嗰啲嘢咧，全部都係舊嘢嚇，陪葬嗰啲係舊嘢，可能陪葬咗幾廿年㗎啦。尤其是越耐，如果去到慈禧年代嗰啲啊，更加值錢啦，係咪先啦？哇！嗰啲係舊嘢嚟㗎嘛，咁變咗古董㗎啦嘛。咁點解人哋做賊嘅咧？好詐忌拎啲新嘢去賣嘅咧嚇。嗱，曾經有個故事係咁講嘅，就係咧有架車喺街度係200-300萬嘅法拉利，俾人偷咗。但係呢個車咧係唔夠1日之內咧喺街揾翻佢，泊翻個車度。點解咧？係因為呢個法拉利咧呢個特別版咧香港係冇嘅。如果你將個特別版拎去賣咧，邊個敢賣咧？邊個敢接你架車咧？接完之後要將你架車成架拆散佢咯喎！哇，咁咪好大工程，好麻煩噶嘛。仲有啲嘢拆完之後裝唔翻，又唔係原廠啊嘛。咁跟住咧就冇人敢接呢個拆裝啦。嗱，呢個係插曲嚟啫。好啦，咁講呢個盜墓者嗰啲嘢啦。咁啊留翻啲自己送俾人啦。咁啊好啦，咁就留翻咗係6件，送咗俾6個朋友。咁啊自己梗係揸翻啲好嘢啦嚇。好啦，咁啊有一日咧，咁啊就呢個俾人盜咗墓，剝爛咗啲山墳裏邊咧，咁啊唔係有個守衛去睇，亦都唔係有個保安嚇，但係又有人報警喎。有人報警就話：我哋呢個山墳裏邊今日唔係俾人剝爛咗啊，係入邊瞓咗個男人喺度死咗喎嚇，係一個屍體。
咁又啲差人又去到嗰度啦，包括嗰啲咁嘅咩野戰隊啊，即係嗰啲嚇叢林隊咁走嗰度咧，就去山度搜證據啊嘛。咁啊揾到呢個屍體啦。咁啊揾到呢個屍體之後咧，咁啊原來呢個屍體咧死咗咧，其實都係好短時間，可能都係隔晚嘅啫。咁咧就但係佢嘅手裏邊咧係揸住一件玉喎，揸住一嚿玉。但呢個玉咧就一睇就知道唔係啲新嘢嚟㗎，係啲好耐，即係應該係陪葬品啦。佢又係咁樣，咁係咪到底呢個人又走去呢個墓嗰度去剝爛佢嚟到去攞嘢去偷嘢？唔係喎，喺呢個墓已經係喺1個月之前咧係俾人剝爛咗嘅。咁即係呢個墓咧都未整翻嘅，係爛咗嘅。佢就瞓咗落去咧，係剝咗個墓。咁其實呢個墓咧係呢個人去剝嘅。咁剝之後咧偷啲嘢，咁跟住咧就，但係冇人能夠解釋得到咧，佢點解會去翻呢個墓嗰度咧？裏邊瞓咗喺裏邊死咗嘅咧？啊！但係揸住嗰嚿陪葬品喎，但係嗰個陪葬品咧係冇人能夠認得呢個陪葬品到底係咪呢一個家主人裏邊嘅祖先嘅陪葬品就唔知啦。咁但係咧，如果驗出嚟嘅咧，嗰樣嘢咧係好耐嘅，係好耐嘅。嚇！咁就係好離奇，就係點解呢個人會死咗喺度嘅咧？但係呢個人死喺度咧係全身咧都冇傷痕嘅喎。亦都驗過佢個身咧，解剖過咧係冇中毒嘅，係唔知點解一個人會死咗喺度，係揾唔到個死因嚇。咁跟住咧開始咧就唔係好耐嚇，有第二個人係同樣咁樣死，但佢就唔係死咗喺呢啲咁嘅爛咗嘅墳墓嗰度喎，係喺香港某條街、某條巷或者係某個大街無緣無故咁樣咧就死咗度。咁而第二個人就喺街死啦，第三個又不同地方死喎，第三個咧就喺餐廳度死，第四個咧就係喺街市買餸死，第五個咧就係喺天橋跳橋死嘅。好啦，去到第六個啦。咁但係前面嗰幾個死嗰幾人咧，都係嗰個死因咧係不明，而亦都驗過係冇藥物嘅服用，或者係冇中過毒。或者係點解又而跳橋嗰個人咧仲奇怪？跳橋嗰個人咧係有錢嘅，佢又唔係話個銀行財富爭人好多錢，係又唔係話俾人追債生意失敗，又唔係夫妻感情失敗，但係點解佢要跳橋咧？咁嗱，呢個咧係呢度連續咁樣已經計埋嗰個盜墓者咧係已經係6條人命，仲有第7條就係因為佢有6件嘢咧係俾咗6個識得嘅人啊嘛。咁原來咧係揸住呢件嘢嗰個咧，就已經係有機會會死嘅。咁原因係乜嘢咧？原來咧就係呢一個墓咧，有呢度咁多嚿嘅玉同埋個石同埋啲銀器嗰個墓裏邊咧，呢個墓咧佢唔係有毒，係佢俾人落咗咒，落咗一個好毒嘅咒。如果邊個一開咗我呢個墓嘅話咧，佢就中咗呢個咒噶啦，係中咗。咁但係咧，咁呢個人就中咗呢個咒啦。但係原來佢啲陪葬品全部都落晒咒嘅喎。咁跟住咧，呢個人咧邊個攞住呢嚿我嗰啲嘢咧，佢都死得噶啦咁樣講。咁因為佢去送咗俾幾個朋友啊嘛。好啦，咁出邊賣嗰啲咧就唔再發展講啦，就講呢幾個朋友先啦。咁咧警方就喺度查。咁啊，終於查到一條線索，就話原來呢度呢5個人嘅死，6個人嘅死咧。原來咧係佢哋都係同一個人去攞咗一啲咁樣嘅叫做盜墓嗰啲係裏邊嘅陪葬品，我相信嗰個係陪葬品，因為個嚿咧都去到100年咁滯嘅，係啦。咁哇嗱，咁呢個故事咧就好迷離咯喎。好啦，咁啊嗱，如果警方嘅查案線索咧，就原來呢度6個人咧，大家都係互相相識嘅。咁但係佢互相相識之中咧，但係佢又唔似6個人咧都走去盜墓喎嚇。因為點解咧？佢除咗嗰個死喺墳墓裏邊嗰個喺度嗰個人係似啲咁嘅五作佬之外咧，就其他嗰幾個咧都家庭背景好好嘅喎。夫妻背景好喎，財富背景都完全冇問題，亦都冇財困冇剩。但係佢哋5個不同嘅死法啦，
好啦，咁跟住咧就大家都係揾唔到呢個叫死因。咁呢個死因咧係可以去到法庭裏邊講咧，叫死因不明啊。咁但係點解會有人知道佢呢個墓咧係俾人攞走咧？咁原來呢度咧係有個後續㗎，就係第6個人啦。第6個人咧出咗事，咁咧就家人發覺佢咧就好唔妥。咁佢係個神志有問題啊！個神志裏邊咧，但係佢識得同啲家人講喎，我唔知點解咧，我覺得我好厭世，我唔係好想做人咯。即係講埋晒啲好負面、好負能量嘅説話啦。咁啊，同佢去睇心理醫生啦。咁睇咗一輪都係唔好嘅。咁但係其中佢啲家人裏邊咧，就有啲係識得我哋呢啲咁嘅法科嘅朋友師傅啦。咁啊，揾佢睇啦。哇，唔係喎，你屋企個家人咧係中咗咒喎。要解咒先得喎，呢個咒咧係催命咒嚟嘅喎，佢會死嘅喎，咁樣講。咁好啦，咁啊同佢去解咒啦。咁呢個咒咧就其實真係唔係好容易解嘅。原來當時呢個做呢個墓呢個人咧係好有錢嘅。當然咧佢咁多陪葬房有錢啦，佢係用好多錢去請咗一個非常之嘅高人，係將呢個墓裏邊所有嘅嘢咧嘅開得個口個位咧，全部個位都落晒咒噶。邊個一入咗去開親呢個盜墓嘅話，呢個墓口嘅話咧，佢就已經中咒噶啦。咁中咗咒之後咧，咁就可以係你嘅死因，所以點解會查唔到咧？你冇中毒咧嚇，同你嘅背景冇關，因為同嗰啲冇關，因為佢嗰咒咧係完全係空嘅、透明嘅，係冇機理嘅、冇物質嘅，你邊度查到啊？仲有佢哋全部都係自殺嘅喎。咁點解會自殺咧？冇理由噶嘛，佢又唔係中毒，佢跳橋咁樣或者咩都係死於一個好莫名嘅死因噶嘛。去到第6個人啦，頭先講呢個第6個人啦，咁個師傅同佢解咒啦，咁解咒，咁但係咧就呢個咒真係好難解喎，解唔到。咁去到佢好得意噶，佢去到最陰嗰個時間咧，即係譬如話夜晚10點啊、11點啊，甚至乎12點啊，甚至乎咧喺睇通勝嘅日裏邊咧。嗰日屬於陰日啊，或者陰月啊、陰時咧，佢就會走去咧，好失晒理智咁樣衝出去某個地方啊，或者跳樓啊，或者跳海啊，咁即係會咁樣噶啦。咁啊，真係要捉住晒佢啦嚇，咁樣捉住晒佢啦。咁啊，即係百思不得其解。咁因為點解咧？因為嗰個家人咧係唔知道呢一個人咧係原來中咗嗰啲個咒，個咒喺邊度嚟嘅？原來就係嗰個陪葬品，佢攞住個陪葬品。即係嗰個陪葬品咧，就掛咗個頸嗰度，做咗一個玉牌嘅嘴。後尾就發覺咧，咁嗰個師傅咧就好醒目啦，因為佢個師傅都去到救佢啊嘛。咦，佢帶住嗰嚿玉唔係普通嘢嚟嘅喎，喺邊個俾佢咁樣講？屋企冇人知，咁啊即刻攞出嚟啦。原來呢個咒呢個玉噶，呢嚿玉個底裏邊咧係挑咗個符喺度噶，係挑咗個咒喺度噶。呢個咒又好符又好啦，我都唔係十分去明白佢啦。咁有咩辦法去解咒咧？唔係解啊，佢即刻將嗰條鏈掹咗出嚟之後咧，揾個石頭揼爛佢，就將呢嚿玉揼爛佢，揼到佢碎咗，就破咗呢個咒。唔係燒咗佢啊，唔係去念，唔係去淨化，唔係啊，係最急嘅時間揼爛佢。但係揼爛咗之後咧，就好快喎。咁呢個攬住嚿玉嗰個事主咧，突然間咧就好似俾人一盆冷水潑咗落咁樣，佢就出聲開始講嘢啦。點解我會喺呢度嘅？咁跟住就即係知道咩事啦咁樣。咁但係咧就賣咗出去嗰啲咧，就買咗嗰啲人咧，發生咩事咧？就呢個係冇連貫性嘅，好難講啦。或者有冇人買又唔知啦。可能嗰件嘢值50萬，冇人買都未定啦。咁啊，可能咁樣喺度啦。咁但係咧，呢個叫盜墓者咧，去開人哋個墓嗰個咧，其實咧，如果喺我哋靈界嘅法學裏邊講，喂，你得罪咗個先人喎，你得罪咗呢個死者喎，你因住佢做鬼揾你報仇喎，呢個唔係鬼啊，呢種嘅叫邪術。佢唔係正法嚟嘅，係邪術。呢種邪術咧，同俾鬼揾你咧係仲快嘅。你可以揸住呢嚿嘢咧，就已經中邪，就可以上身嚇。咁啊，中咗邪之後咧，你就可以你個思想咧係神智咧係完全受到呢個掣咧
去同你將你裏邊嘅腦個 channel 全部移位，然之後你就發覺你眼前係邊個，你都唔敢肯定，你可能睇咗係第二個人嚇，甚至乎你係一個明明係你個老婆，你係睇咗佢唔係你老婆，可以咁樣個就好犀利啊！咁所以咧就前面死嘅人咧，嗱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惡毒嘅咒力嘅做法。點解咧？係因為佢可以令到你個死者咧係冇來源、冇根據，同埋冇證據，同埋係冇得去抽絲剝繭喺邊度嚟。嗱呢種咒咧係非常之毒噶，亦都冇得解噶嚇，唯獨是係佢剝爛嗰嚿肉。咁點解要做到要剝爛嚿肉佢冇問題咧？就係因為呢個法事做呢個法事咧，就係話你係攞唔到嗰啲嘢嘅，你攞到嘅話，你都要毀滅佢，毀滅佢你都係攞唔到嘅嚇。我就係要你攞唔到咯嚇，你偷咗都冇用，你一揸住喺手咧，你條命就冇噶啦。你剝爛佢，你都係冇嘅。所以話俾你，你係攞唔到嗰啲嘢，就係要你咁樣死嗱。咁所以咧有啲嘢咧係有啲人係唔信嘅，有啲人係唔信咧，就係話我覺得呢個世界上咧係冇鬼嘅嚇。點解會覺得咧？因為佢未見過。咁但係有啲嘢咧，你千祈唔好去試過先信嚇。我話俾你聽咧，生挨係唔食得嘅，食咗就會中毒死噶啦。佢未食過生挨，佢可以唔信噶。但係有啲嘢咧，你唔係食咗落去，你腸穿肚爛啦，你先至要信嗰陣時咧，你已經遲噶啦。嗱，如果講開盜墓呢一樣嘢嚟講咧，可以話俾你聽，唔係單止墓，係神位都係一樣噶，神樓一樣啊。尤其是廟堂，有啲嘢咧唔係你嘅，你唔好去偷，係啊。嗱，我記得我喺我嘅人生裏邊咧係做過一件事嘅，唔係我今世偷嘢，係去還嘢。咁點解咧？就大家都聽過三世書嘅名啊。咁咧就睇三世書咧，咁當時嗰個阿姑咧就睇三世書好靈嘅，咁嗰個都唔係話啲收好貴嗰啲咁樣啦。咁我媽就揾佢睇，佢講啲嘢又好啱嘅喎，即係咁點樣為之啱咧？就係引證到佢發生到嘅就啱啦。咁有啲未發生嘅就唔知啦，但係發生咗佢啱喎，即係之後仲有啲係之後10幾年都會發生嗰啲就啱喎。呢樣嘢其實有時咧，你可以用一個角度講，哇！呢啲好神蹟喎，呢啲真係點樣計數計出嚟？我都唔明佢點樣計數計出嚟㗎。但係喺反轉個角度裏邊講咧，你可以講佢好恐怖㗎，係即係佢預早講俾你聽，你幾時就會點，幾時就會點，你係做乜嘢都避唔到㗎，係真係避唔到㗎。咁佢話咗我咩事咧？佢話我前世咧喺間廟度咧係借咗25隻碗，一間有和尚嘅廟啊。我你今世要還，如果唔係咧，你人生嘅歷程咧，你就成日咧都係踢手踢腳啊，棘手棘腳啊，左手左腳㗎。好啦，咁25隻碗啫，唔係金㗎嘛啲碗，還啦，咪走去還啦。咁啊買咗25隻碗啦，瓦啦，就去到一個佢要指明嘅喎，你去一間有和尚嘅寺，冇和尚嗰間唔啱。好啦，咁啊去到一間有師傅個廟嗰度咧，咁啊有啲供品台㗎嘛，咁啊動咗2棟喺度就寫住張紙。嗰阿姑仲教我講，佢話你要寫明咧係前世借落今世還，咁我哋就咁寫咗喺度啦。咁我走咗去啦。嗱，咁呢件事到底如果我冇還呢25隻碗咧，我會點嘅咧？其實我唔知嘅。不過嗱，25隻碗唔係好多錢咁啊，心理安德咁咪就還啦。咁所以話咧，無論係神位嘅嘢或者係寵物嘅嘢嚇，靈界嘅嘢咧，有啲嘢咧你唔好真係不問先取，是為賊也嗱。唔好制嚇，咁頭先呢個故事咧都有警示作用嘅。咁有啲嘢咧就你以為冇嘅啫，你唔好當你發覺有嘅時候咧，你先至後悔咧，嗰陣咧就遲啦。好啦，咁今日嘅呢個故事咧都有警示作用嘅。咁希望大家咧都以引以為鑑，有啲嘢咧非自己嘅物件咧就唔好話係不問自取啦嚇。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各位講聲多謝同埋你哋嘅時間啦，亦都介紹俾朋友分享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嚟緊咧會再見一個新嘅故事。好，我哋下一期見。好，拜拜。